喂，各位粉絲、各位朋友啦，歡迎大家嚟到咧，我哋呢個叫做武德壇啊，武術個武，德行個德，壇成個成。身邊呢位係尹其浩師傅。各位大家好。嗱，尹師傅咧，喂啊，祖哥歡迎。唔係咁樣嘅咩？請。嗱，因為咧尹其浩師傅咧，之前咧我就邀請咗佢咧，就喺我嘅祖哥 Max 講呢啲嗰度咧，就上咗幾條片啦。哇，尹師傅非常之受歡迎。多謝祖哥。一個月唔夠嗰條片8000幾人睇咗，嚇好犀利。咁我哋咧，所以我就往後咧，既然佢阿尹師傅咁受我啲粉絲歡迎咧，我就上到嚟佢個壇嗰度咧，就去邀請佢咧拍多啲咧關於武術嘅視頻俾大家睇嘅，好嘛？尹師傅，歡迎，多謝你先啦。嗱，今集咧就比較特別嘅，今集咧我哋見到咧有一啲咁嘅嗱都好重㗎，我要咁樣先嘅，唔好住，我未講先。嗱，先講翻咧，因為尹師傅咧就識好多嗰啲兵器啊，咁但係今集咧我哋就講翻咧呢個拳法嘅套路先。嗱，等間你係咪會為我哋演示嗰個叫做咩啊？蔡李佛拳係嘛？係啊，佛家蔡李佛。係啦，咁啊我就有個好多問題啦。咩問題咧？就話啦，嗱，阿師傅嗰啲拳咧，你就打得好好睇㗎，即係嗰啲出啊又夠勁啊，又夠力啊。其實喺呢啲咁嘅拳法套路之前邊咧，係咪有好多鍛鍊身體嘅方法㗎咧？啊，當然有啦。嗱，我哋口頭禪係練拳不練功，係道路就一場空。哦，咁你明白到呢個道理嘅時候話，哦，我淨係得練拳，係咪好空泛啊？嗱，其實動作你就算唔識功夫嘅人都識好多動作。跳舞嗰啲係啦，識跳舞嗰啲。咁但係唔等於佢有嗰個功力。嗱，呢個功力咧係技術性嘅一個咧係技擊嘅功力。咁所以喺武術嚟講咧，或者功夫嚟講咧，你必須要有一個咧係一個規範，或者咧係一個咧係點樣練到你有一個嘅功力去發揮出嚟。譬如你出一拳，係講真，個個都可以出一拳。嗱，咁都得啦。但係你嘅力度使用啊，個法門上啊，咁你點樣去運用到咧你嘅身體嘅能量？嗱，其實一樣嘢咧，每個人嘅身體咧都有獨特之處。冇錯。你點樣去訓練到佢咧係有強勁、韌性、有爆炸力，或者有內勁發揮出嚟？咁就喺嗰個功嗰度去着手啦。係啦，雖然我哋係唔會點明嘅，不過唔緊要，有真實嘅呢個我唔知叫咩啦，可以示範俾大家。嗱，首先咪先嗱，我哋前面咧呢度有兩碌木柱啊，嗱，其實唔輕㗎，係實木嚟嘅。我諗一條有超過5磅，最少可能唔止5磅，唔止嘅。因為你如果要咁樣，我咧嗱，係實木嚟嘅。我都練啞鈴啊，呢啲啊咁，但係我知道呢條木好重嘅嗱，咁啊小心啊。好啦，阿尹師傅，呢兩條實木有咩用？有咩用？嗱，我放翻低先，我放低先，我放低先。嗱，喺我哋練功嚟講咧，其實每一樣嘅物件咧，你都可以作為一個嘅功法去訓練都得嘅。我呢兩個就咁。咁啊，呢個咧就 example 咧，就係當然有木方喺度咧，就更加好啦。咁嗱，我敲一敲俾大家睇下，好實，係好實，即係好似5-6磅未必止，好似龍船咧嗰啲昆典木咁實。咁啊，當然係未去到昆典咁犀利啦。咁但係咧，佢嗰個實密度係好高嘅。咁我哋幾種練法，你見到上一次我咪介紹蛇虎豹鶴猴，咁喺虎嘅爪裏邊，你都要做啲功夫，唔係話哇喂，我碰一碰你，我隻手指受傷，係啦，隻手指扭親，咁啊唔得噶嘛。咁所以喺你有呢個嘅套路攻擊方面嘅時候咧，你嗰個 contact，你都要起碼你承受嗰個力度。好啦，咁我哋練嗰個爪力嘅時候咧，喂，你爪人啊，或者甚至乎出邊好多就係講話擒拿，我冇乜力。咁你點樣去扭佢手，你都要有一個力度噶嘛。咁我喺我哋咧係練嗰個手指力嘅時候咧，你睇先，嗱，紮個馬先，5隻手指 hold 落去。哇！呢個手要直嘅喎，咁樣啊？冇錯啦，嗱，定咗佢，咁你可以係1分鐘、5分鐘。甚至乎再落啲係10分鐘。哇！10分鐘點得啊？咁啊嗱，馬步又練埋，手嘅力度又練埋。哇！咁啊，即係 example 咁樣啦。你仲有打側嘅俾大家睇下，打側嘅，打側嘅。嗱，你睇下尹師傅啊。嗱，咁啊當然咧就係你唔好話就係拍到好埋或者好開咁樣去做咧。咁大概咧，你隻手嘅膊頭嘅伸直嘅嗰個距離，同埋咧。
就你試到啱嘅手嘅時候咧，一揦找實佢。係啦。咁你當初嘅時候，你咪10秒先啦。嗱，咁啊定咗佢。哦，哇，都唔係件易事啊！呢個起碼5至8磅到啦，我諗呢個一條啊，即係你嘅手指手腕要承受5至8磅，你每過10秒嗰個重量就增加㗎啦。呢個何啦？得，等我試下啦，喂。好。嗱，你教我啊，我唔識紮馬㗎。嗱，咁啊輕輕你攞個平嘅嗰個馬步4平馬伸直咁啊係啦，我挺起個屎忽先，抓住佢。即係抓住佢手掌唔好離住，唔好接。你初你冇所謂，你最主要揸到個手先，係啦，伸直係啦。唔係，哇！你睇住跌落地啊！ OK，哇，都好，哇唔得啊！隻腳得，唔得啦！嗰個腳呢度開始酸，同埋呢度咧有少少震嘅感覺。因為你要有手指嘅爪力，你找到我冇乜力㗎。因為咧嗱呢個咧嗱咁就得，就唔係話咧就咁咧，就係俾你揸住嗱，咁咧揸住咧都係有力度訓練。咁而你咁樣咧係冇嘢去抓住嘅時候咧，你諗下，你又要揸住佢，又要個腕力，嗱要揸住佢，又要腕力，又要個提力，仲要個膝頭哥，唔得。嗱呢個係提升嘅力度，咁再加上咧，你嘅手臂伸直嘅時候咧，你呢個叫擔力啦，即係好似嗰啲地盤啊，地盤嗰個冇力啊，大佬啊，佢唔靠呢度點擔得到？冇錯啦，咁呢個咧亦都係大家可以慢慢去練，咁你哋可以咧就揾1磅2磅嘅啞鈴可以試下先，咁呢個咧就練下咧，你自然就會生力，再加上咧，除咗練手嘅力之餘咧，練埋個丹田。核心啊！我哋叫做核心嗰個丹田嘅力度。喂，好啦，嗱呢啲詳細唔講啊。嗱有一樣嘢好得意嘅，我攞俾大家睇下。好，我攞開呢個少少先。咁啊咩咧？嗱呢度地下咧好重啊！呢個啊，呢個有20幾磅啊。20幾磅。喂，咪住先。嗱係竹嚟㗎。喂，呢個做咩咧？呢個有足20幾磅，普通女人唔係咁容易攞起嘅。男士都未必喎。我舉慣啞鈴咧20幾磅都可以嘅。嗱咁樣幾下10下到啦，咁啊頂盡啦。到你啦。24磅啊！呢碌竹啊，我哋做咩擔挑啊？咁呢一個咧以前咧就攞嚟做擔挑用嘅。20幾磅啦擔挑。咁但係咧裏邊咧內裏有乾坤，咁啊稍後我先至解話。咁啊裏邊咧係有重量嘅，係啦，有石仔裏邊。我石仔。係啦，咁所以咧你稱落去嘅時候咧，佢有20幾磅。咁我嚟做乜嘢咧？咁你當然你話喂我咁樣去練力得唔得咧？都得。咁但係一樣嘢就係話大家嗱，我放低我講兩句先啦。攞嚟做咩？咁大家你見到就係話好多時你出拳啊，有時碰撞啊，係咪都主要個翹手啊？腕啊，手腕啊，拳頭同埋呢度咯。係嗰個翹手個力度咯。前後手上下。即係上同下，你都要去練啦嘛。咁所以我哋出拳嘅時候咧，你嗰個出拳嘅力度，你係好緊要。呢個緊要程度係點樣發揮出嚟咧？就係嗰個弓嗰度去。你快啲演示個弓啦！好，嚟俾大家睇下先。好，我褪開啲啊，大佬。嗱，咁呢一個咧就係一支咧係哇咁樣大竹升，係啦。20幾磅。唔係話就咁咧，係翹手咁樣定住嗱。頭先咧，我揸住咧就係可以練嗰個手腕啊，同埋個臂力。呢個咧係練個翹手。哇！好似打麻雀咁啊！哇！犀利，好嘢，好嘢。喂，整個打側嘅俾大家睇下，整個打側嘅。哇！犀利！嗱，一陣間你接住啊，好嘛？喂，唔得，20幾磅啊，冇掟眼啊！哇！嗱，你試下接嗱，通常咧就2個人練嘅，你隻手指向上，係啦。咁我唔會大力拋落嚟，嗱我擺落嚟，係啦。因為如果你嘅未係練過咧，你會痛嘅。嗱，拉落嚟，垂低手，扣翻上去。哇！咁樣啊，喂，你睇住我啊，喂，係，你都頂住啊，我跌落地啊，係，唔得，係，哇，唔容易啊，大佬，20幾磅咁樣攆嚟攆去啊，真係，哇！嗱咁所以咧，你練到個翹膝嗱，呢個咧係一個咧係活式嘅練法嘅翹手，犀利，就唔係話咧哇！我揾條槓嚟撞落去啊，唔係咁樣，唔係即係有個有遊力，腰馬合一，係啦。咁所以上一次第一次你咪話啊，係喺碰一碰，點解會咁痛咧？就係我哋咁樣去練出嚟。
好啦，喂，咁啊兩樣嘢我哋講咗啦。嗱，等陣間咧，阿尹師傅咧，我哋就會拍一拍室外嘅。阿尹師傅咧就會耍一套咧叫做蔡李佛拳嘅拳法嘅套路俾大家睇，係咪好精彩啊？嗱，又有教你哋點樣去呢啲鍛鍊，又有嗰啲拳法套路，你哋係咪一定要睇我哋嘅視頻咧？嗱，記住留意下一段視頻啦，轉頭見。各位大家好，我而家係為大家表演一套咧，就係佛家蔡李佛嘅十字拳。咁啊，十字拳裏邊當中咧就亦都包含咧有五形五勢、蛇虎豹鶴猴。咁亦都有啲手法咧係插捶啦，就代表蛇啦；拋捶、吸捶、掛捶、哨捶等等嘅標狀等等嘅手法喺裏邊。好。呢個就係車輪滾虎，吸掛哨，穿手盤橋，哨捶標作，搭腿，頂踭，射馬插捶，雙角掌，掛哨。哇！精彩到不得了啊！真係尹師傅，尹師傅，好多謝你啊！